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係大飛哥，今次同大家傾一個香港而家最熱到爆嘅話題，就係我哋個失業率點解會咁差勁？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最新公布嘅失業率已經升到3.9%，上升到3年新高。但係大家知唔知道，其實件事背後有好多嘢講得，特別係牽涉到外勞嘅問題。今次我就用詳實嘅官方數字同各位分析一下，香港外勞政策同失業率之間究竟有乜嘢關係？當然咯，歡迎大家訂閱娛樂咖啡室，等我繼續為大家報道香港發生緊嘅事。首先呢，我想同大家講講而家香港嘅失業情況到底有幾嚴重。根據政府統計處最新公布嘅數字，今年7月至9月，香港嘅經季節性調整失業率升至3.9%，比較前一個期間升咗0.2個百分點。聽起嚟可能淨係升咗0.2個百分點，好似唔係咩大事。但係換句話講，個失業人數咧就增加咗大約4600人，達到155600人失業。咁呢個數字又係乜嘢概念呢？咁就係話有超過15萬個香港人而家冇工開。再往前數翻去，呢個3.9%嘅失業率已經係2022年8月以嚟最高嘅紀錄。換句話講，3年以嚟香港嘅失業情況係最差嘅。呢度重要嘅係摩根士丹利早前仲預測，到咗2025年年底，失業率會進一步突破4%。咁樣就真係有啲嚇人啦。但係我認為我哋唔應該淨係睇表面嘅失業率數字，而係要深入去睇下為乜嘢會咁樣。咁就要講到我哋今次嘅主題，外勞問題。從2023年6月開始，香港特區政府推行咗補充勞工優化計劃。簡單講，呢個計劃就係放寬咗之前嘅外勞輸入限制，容許企業可以申請輸入更多嘅外勞嚟香港做嘢。喺呢個計劃之前呢，外勞輸入都係有限制嘅，但係新計劃一推出，就好似打開咗個龍頭。外勞就開始大量湧港，有幾大量呢？根據政府今年2月公布嘅數字，單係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呢一個計劃，截至1月31日就已經批准咗6762宗申請，涉及47474名外勞，47000幾名嘅外勞喺不到1年半嘅時間內就到咗香港。咁如果加埋其他嘅外勞計劃呢，除咗補充勞工優化計劃之外，特區政府仲有院舍護理員輸入特別計劃，同埋建造業、運輸業嘅輸入外勞計劃。根據香港勞權監察嘅報告，咁樣計埋落嚟，過去1年半，香港已經輸入咗超過7萬名外勞。呢個數字其實非常嚇人。為咩呢？因為咁樣多嘅外勞湧港，同時間失業率又開始上升，呢件事就開始有啲可疑啦。講到呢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香港勞權監察發現嘅現象，叫做擠出效應。咩係擠出效應呢？簡單講就係輸入外勞較多嘅行業，同時間失業率上升較快嘅行業，佢哋幾乎係重疊嘅。換句話講，外勞去咗邊度，本地工人嘅失業情況就喺邊度惡化。你睇下數字就知啦。零售業咧，根據統計處嘅數據，從2023年10月至12月嘅零售業失業率係3.2%，到咗最新嘅11月至1月，失業率就升到咗4%，升幅唔細，升咗0.8個百分點。同時間咧，零售業嘅失業人數由8800人增加到咗10200人，多咗1400人冇工開。咁究竟發生咗乜嘢呢？根據政府嘅數據，喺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入面，飲食業佔咗最多嘅外勞，超過2萬人。零售業咧都係輸入咗好多外勞，所以咧零售業失業率上升嘅同時，就係咁多外勞湧入零售業。呢個完全唔係巧合，而係有因果關係嘅。再睇下建造業，建造業嘅失業率而家係7.2%，係全港各大行業當中最高嘅。咁有幾多人失業呢？15700人。換句話講，每100個建造業工人就有7個冇工開。咁特區政府就想輸入更多外勞去建造業，理由係話揾唔到人手。但係咧，點解喺同一時間就有成15700個建造業工人冇工開呢？用常識都明白，外勞輸入之後，點解本地工人就會冇工開？當然係因為僱主用外勞取代咗本地工人啦。好啦，咁我再問一個問題，政府講話輸入外勞要確保本地工人優先就業，咁呢個優先點樣理解呢？根據現行嘅政策，如果一間公司想輸入外勞嚟做侍應，佢需要招聘本地工人嘅比例係2:1，即係話輸入一個外勞侍應，起碼要聘請2個本地侍應。聽起嚟好似有保障喎，但係問題嚟咗。根據工聯會同埋香港勞權監察嘅投訴同舉報，有啲公司用外勞嚟做咗呢個2:1嘅把戲。點樣做呢？佢哋可能聘請咗2個本地嘅高級職位員工，好似文員或者管理人員，然後再輸入外勞做低級職位嘅侍應或者廚師。咁樣規定上係符合咗2:1嘅要求，但實際上咧，輸入嘅外勞就係做緊本應由本地基層工人做嘅工作。另一方面，有好多個案當中，僱主輸入外勞之後，就逼令或者變相逼令本地工人轉做兼職或者乾脆辭職。
咁樣本地工人就失業咗，而佢哋被替代咗。講緊裁員減薪呢，根據工聯會同埋一啲工會機構嘅報告，自從外勞政策放寬之後，有好多工人都向工會投訴話，做緊嘅工作被外勞搶咗，日子越嚟越難捱。特別係一啲年長嘅工人、兼職工人、雙職婦女，佢哋受影響最深。有個好具體嘅例子，一間連鎖米線店，佢哋向傳媒透露話，輸入咗50個外勞，工資13,000蚊包食宿，之後佢哋就唔再聘請兼職本地員工。咁個案當中，估計就有成100名本地兼職員工飯碗就冇咗。咁除咗飯碗冇咗之外，仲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工資問題。政府規定輸入外勞嘅工資要按照本地工人擔任相類職位嘅每月中位工資嚟計算，聽起嚟好似有保障，唔會俾僱主亂咁俾工資。但係咧，問題喺邊度呢？問題就喺緊呢個中位工資究竟係點計算嘅？根據勞工處嘅數字，好多職位嘅中位工資根本唔符合市場現況。舉個例子，廁所、清潔工同埋垃圾收集工嘅中位工資只有10,660蚊，但係你知咩？食環署嘅外判工，佢哋做同樣嘅工作，工資可以係15,000到16,000蚊。咁樣話，政府訂嘅中位工資就似乎成為咗俾僱主一個工資上限，而唔係一個工資保障。僱主就可以心安理得咁用10,660蚊嚟聘請外勞，甚至本地工人為咗保住飯碗，就被迫接受更低嘅工資。所以啊，本地工人分分鐘唔係失業，就係被減薪。再加一個重要嘅問題，就係外勞嘅勞動條件。根據香港勞權監察同埋工聯會嘅調查同舉報，有好多外勞嘅工作時數遠遠超過合約所定。好多時候合約上寫住10小時，但實際工作時間卻係16小時，甚至更長。外勞因為付咗中介費先至能嚟香港做嘢，佢哋都急住要揾錢賺翻嚟，所以面對呢啲超時工作嘅情況，就唯有忍氣吞聲去接受。咁樣呢，一來外勞冇好嘅保障，二來咧本地工人又好似被間接地趕出職場，因為有人願意做更長時間嘅工作，僱主當然就用外勞啦。咁講到呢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工人親身嘅故事。根據工聯會同埋香港勞權監察嘅記錄，有一個點心師傅話，佢就親身經歷到外勞點樣搶去本地工人嘅飯碗。佢講話，現時好多公司大量輸入外勞，好多職位都被外勞取代咗。外勞往往因為受到中介費嘅約束，加上佢哋急住揾錢，所以即使公司對佢哋有唔合理嘅工作要求，佢哋都會接受。當一間公司用緊外勞，就算外勞嘅工資同本地工人一樣，但因為外勞願意做更多時間，做更多工作，佢嘅產出就係高過本地工人。咁樣嘅話，本地工人嘅前景就岌岌可危啦。而一旦本地工人唔願意被扯低佢嘅工作要求同工作量，僱主就可以用外勞嚟取代佢，咁樣就直接削弱咗本地工人嘅議價能力。個情況好似係本地工人個個都係得啖笑，咁政府又做過乜嘢呢？根據香港勞權監察嘅報告，自從補充勞工優化計劃推出之後，到今年8月，政府先至做出首次行政制裁。咩係首次制裁呢？就係首次有公司因為拒絕聘用本地求職者而被政府懲罰。呢間公司係靖康集團，佢提供清潔服務。政府嘅懲罰係咩呢？就係1年內唔可以再申請輸入外勞。咁講起嚟，政府呢啲懲罰力度根本唔夠。點解呢？因為好多僱主根本唔驚呢啲懲罰，只要佢哋能夠省到成本，1年冇得申請外勞，呢啲懲罰根本脆弱到唔聲。再加上嘅係，根據立法會議員同埋工會嘅指控，好多僱主佢哋其實係有方法去規避呢啲政策嘅。好似我啱啱講過，用2比1嘅把戲，用高級本地員工嚟補數，然後輸入外勞做低級職位。政府嘅監管力度根本唔足夠，根本冇辦法有效咁執行呢啲政策。好多投訴個案，好多濫用情況，根本就冇得到應有嘅跟進同調查。咁話翻轉頭，3年前香港嘅失業率係2.9%，咁而家升到3.9%，升咗1%。1%聽起嚟可能唔多，但代表緊係新增咗差唔多386000人失業。等等，我講得唔啱啦，應該係差唔多38600人失業，因為總失業人數係15.6萬人，3年前係11.74萬人，差額就係呢個。好啦，咁呢幾年間，政府輸入咗多少外勞呢？根據已知嘅數字，超過7萬名外勞喺過去1年半內到咗香港。咁兩邊對比一下，失業增加咗38600人，同時外勞增加咗7萬人，1+1唔等於2。但呢個趨勢根本就清楚到唔聲。然後咧，特首喺施政報告裏邊宣布要對補充勞工優化計劃作出調整。調整乜嘢呢？就係針對侍應生同埋初級廚師呢2個職位，佢延長咗本地招聘嘅時間，由4星期改成6星期，同埋要求僱主每週都要參加勞工處舉行嘅實地招聘會。同時咧，比例嘅計算方式改咗，之前係以公司所有職位為基礎，而家改成以申請嘅職位為基礎。舉個例子，
如果公司想輸入一個侍應生同一個初級廚師，佢就要證明自己已經聘用咗2個本地全職侍應生同埋2個本地全職初級廚師。咁呢啲措施好唔好呢？講真啦，香港勞權監察同埋工聯會都認為呢啲措施根本就係小修小補，冇乜用途。為咩呢？因為先至一啲，呢啲措施淨係針對咗侍應生同初級廚師，其他工種根本未有調整。根據數據，最多外勞嘅行業其實係飲食業同零售業。飲食業佢有超過2萬名外勞，當中又唔淨係初級廚師同侍應生。零售業都有好多外勞。咁如果淨係調整侍應生同廚師呢2個工種，其他工種如售貨員、保安、清潔工人等等，全部都冇調整。咁呢啲措施實際上能做到嘅幫助根本唔大。第二樣呢，香港勞權監察指出，政府根本冇停止外勞計劃，只係做咗啲小修小補，而失業問題仍然持續惡化。摩根士丹利仲預測年底失業率會衝破4%，咁樣嘅政策調整根本解決唔到根本問題。好啦，我講到呢度，想同大家總結一下，香港而家失業率上升到3.9%，係3年新高，而同期間政府輸入咗超過7萬名外勞。根據香港勞權監察嘅擠出效應分析，輸入外勞較多嘅行業，正正就係失業率上升較快嘅行業。零售業失業率由3.2%升到4%，失業人數增加1400人。飲食業都有類似嘅情況，建造業失業率高達7.2%，15700人失業。而呢啲行業全部都係輸入外勞較多嘅行業。根據工聯會同工人親身嘅舉報，輸入外勞之後，本地工人被迫轉做兼職、減薪，甚至失業。有啲公司用緊外勞嘅搪塞，規避政府嘅監管。政府嘅政策雖然表面上有保障，但實質上呢啲保障往往形同虛設，或者淨係成為咗僱主壓低工資嘅藉口。咁特區政府嘅對應措施呢？香港勞權監察同埋工聯會都認為太過微弱，根本唔足以解決問題。勞權監察更加要求政府立即停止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同其他行業嘅外勞計劃，並且對違規嘅僱主加強懲罰。但特首喺施政報告入邊就話會繼續推進外勞計劃，只係做啲小修小補。好啦，諸位各位朋友，我講咗咁耐，實係想同大家分析一下香港外勞問題同失業率之間嘅關係。話根本上呢個情況根本唔係一個簡單嘅經濟循環問題，而係一個牽涉到政策、利益同本地工人生計嘅複雜議題。政府嘅初衷可能係想針對行業用人短缺嘅問題，但實際執行嘅過程當中就出現咗好多濫用同漏洞，對本地基層工人造成咗一定嘅衝擊。呢啲唔係虛無嘅統計數字，而係成千上萬個基層工人失業、減薪、工時超長嘅實況。我希望各位觀眾都能夠關注呢個議題，因為呢件事係關乎我哋每一個香港人嘅生計同前景。如果你同意我嘅分析，咁就麻煩你訂閱娛樂咖啡室啦。等我繼續為大家報道香港發生緊嘅事，我哋會繼續跟進呢件事嘅最新發展。多謝大家收睇啦。